大家好，我姓周，叫 Trislan， 我係一位安省嘅註冊心理治療師。而我今日咧講呢個講題咧係關於注意力不足過動症 ADHD。咁我亦都係由一個被診斷有 ADHD 嘅人士去講呢個講題嘅。咁我哋就準備開始啦。而 ADHD 咧，我哋英文咧就叫做 Attention Deficit Hyperactivity Disorder 啦。咁如果我哋去描述一個被診斷有 ADHD 嘅人士咧，咁有時我哋會用啲唔同嘅語言。咁我亦都首先澄清一下啦。咁我哋可以講患有 ADHD 或者係有 ADHD 嘅人咧，咁係一啲所謂嘅身份至上語言或者係以人為本嘅語言去講呢個 ADHD 同埋一個人嘅關係。咁我咧就唔會喺呢一個講座裏面咧會分得好清楚話應該用邊一個形容詞先嘅。咁咧我會分別會用話 ADHD 人啦，即係已經或者 ADHD 藥啦，即係一個身份象徵咁啦，或者係被診斷或者患有 ADHD 嘅人，我亦都會會通用呢個咁嘅字眼嘅嚇。咁或者係就咁簡單啲就有 ADHD 嘅人就唔會話係咪一個患或者係被診斷咁樣嘅。咁至於咧平時喺市面上可能成日聽到嘅 SEN 咧，即係呢個香港會常見嘅用詞咧，咁我哋而家加拿大咧都會聽到有時會用 special needs 呢個字眼，但係我喺呢個講座亦都唔會強調用呢個字眼嘅。咁喺教育系統裏面咧會係常用 special needs 呢啲咁嘅術語啦，但係咧亦都係被一啲 advocates 一啲倡導者咧會被覺得呢個 SEN 呢個字咧，因為咧成日都話 special 咁樣咧，就會有貶低嘅意思嘅。咁所以咧有時咧就我哋會偏向會想用一啲其他嘅替代詞啦，例如 functional needs 啦，即係關於功能性嘅一啲需求啦。Tailored assistance 咁就有一啲個別化嘅支援，或者甚至乎咧係 neurodivergent 就係講緊神經多樣或者神經分歧咁嘅意思嘅。咁但係我哋咧就唔主張用 SEN 呢個字眼啦。首先我哋講翻 ADHD 嘅流行率啦。咁喺兒童裏面咧，我哋會見到有 7.2% 喺全球裏面咧就嘅兒童咧都有可能係會有患有或者被診斷 ADHD 嘅。咁成年人咧嗰個數據咧就會去到 2.5%。咁男仔咧同埋女仔嗰個比例咧喺兒童裏面咧就係2:1，去到成年人咧就跌到1.6。其實真係代表咧係比較多男仔或者男性咧係被診斷到有 ADHD， 即係講 diagnosis 咧，即係被醫生診斷有 ADHD 係多過女性嘅。咁但係咧亦都可以留意一點咧，就我哋亦都知道咧，如果係女性係有 ADHD 嘅話咧，咁同埋男性嗰個比較嚟講咧，佢哋一啲 ADHD 嘅特徵咧就會表現為一啲叫做不專注嘅特徵，即係佢哋唔係一啲係過度活躍嘅特徵，係可能相對多一啲不專注。咁咧就可能呢一個亦都係一啲被診斷嗰陣時嘅一啲差別。咁你講一講 ADHD 咧嘅公眾人物啦，因為喺市面上其實我哋亦都唔會，特別喺華人社會咧就唔會成日講呢個話題嘅。其實咧，我哋特別係近年來咧，已經有越嚟越多嘅著名人士咧，係佢亦都企出嚟講話自己有 ADHD 或者係真係有確診有 ADHD， 然之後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咁最出名嗰個應該就係森美啦，呢個 list 裏面。咁英文咧或者係西人嗰啲世界裏面咧，就其實比較相對多呢個話題嘅。咁華人社會就唔係太多。咁我點解想講呢個 list 咧？就係一來係想話俾大家聽 ADHD 就唔係一個死症嚟嘅。當有人被診斷有 ADHD 咧，其實咧呢個 list 俾我哋睇到，亦都可以有喺職業上有成就嘅。咁喺英文界咧，我哋會常聽到一啲
運動員啦，或者係一啲唔同嘅藝人啦，佢哋都話佢哋有 ADHD。咁係如果你睇開英文新聞咧，就頗常見㗎啦，已經係見到。咁相對嚟講咧，就喺廣東話嘅媒體咧，就相對係少講呢樣嘢嘅，同埋心理健康都會少啲講啦。咁呢個 list 上面咧，就係咯，無論係一啲做媒體啊，或者係醫生啊、記者啊，唔同職業嘅人士咧，其實都有可能係有 ADHD 嘅，咁但係同時間咧，佢哋喺職業上咧係成功，係我會繼續講幾個例子啦。咁首先我諗最出名嗰個啦，即係以我所知咧就係香港嘅 DJ 森美啦。咁佢就除咗係亦都係倡導一啲同 ADHD 知識有關嘅一啲講座好啊，或者係分享又好啦。咁佢亦都講佢自己對於有 ADHD 然之後成長嘅一啲經歷。咁我唔詳細講佢每一句啦。咁但係主要佢呢幾句咧，佢就話當佢學習嗰陣時咧，對 ADHD 嘅一啲見解啦，喺而家嚟講，咁就係話，譬如咧，佢上緊堂嗰陣時咧，佢就唔係好專注到佢人哋覺得佢應該要專注嘅科目啦，咁同埋佢話佢例如對數學啦，就係好困難嘅。雖然你見到佢今時今日嘅成就就唔係一個蠢嘅人，咁但係咧喺某啲項目咧，就而家咧就了解到原來係佢有一個障礙，咁個障礙係同佢 ADHD 係有關嘅。咁下一個咧就 Mir 嘅 Ian 啦。咁佢去描述自己 ADHD 啦，我主要就係想講就係話佢同家人嘅關係裏面咧，就有一啲唔好嘅經歷啦，甚至乎係即係屋企人覺得佢曳啦、唔聽話啦、硬頸啦，咁然之後好多爭執，咁亦都好影響佢嘅情緒同埋佢有啲咁嘅行為嘅。而劉思慕咧，佢唔係一個廣東話界嘅人士啦，其實佢係一個加拿大嘅華裔演員。咁近年來咧，佢就喺漫威嘅一啲戲嗰度咧，就相對嚟講就係有出名啦。咁除咗漫威嗰套劇之前咧，其實喺 CBC 咧就拍咗一套講韓裔加拿大人嘅 Kim's Convenience。咁佢係扮演一個阿哥嘅角色嘅，雖然係扮韓裔啦，咁但係即係佢亦都係加拿大嚟講，甚至乎而家講緊係國際荷里活嚟講咧，係一個比較有名嘅一個華裔演員。咁佢咧亦都分享，其實自己發現佢有 ADHD， 但係佢雖然有 ADHD 嘅，無論係健忘啦，覺得自己懶惰啦又好，但係同時間咧，對於某一啲嘢咧係好有動力嘅。咁當時咧，佢話咧就係作為成年人嗰陣時咧，就係同一個應該係心理治療師同佢傾啦，咁就係先至揭發到可能自己有 ADHD 嘅。最後我想講翻呢個例子咧，就係呢位係一位華裔美國人嘅記者 Lisa Ling 啦。咁佢本身咧就係一位記者，咁都係後期先至發現有 ADHD 嘅。咁都係類似係有 ADHD 嘅人士咧，就係有一個我哋英文就叫 hyperfocus 啦，有講嗰個情況就係有可能咧，就係當佢哋係做嘢嗰陣時，雖然你可以話佢專注唔到佢哋做某一啲嘢，但係佢都好專注咁做到另外一啲嘢。咁只要佢將佢專注到嗰個心思嗰樣嘅項目咧，係擺咗喺同職業有關咧，咁見到呢幾位人士咧，咁啊相當嘅成功嘅。其實咧，我哋如果喺廣東話界或者香港咧，就其實就成日都見到有關 ADHD 嘅一啲喺文化上面嘅一啲媒體啦，或者係一啲故事嘅。咁我想提出呢一個故仔咧，就係即係大家應該都相當熟悉嘅叮當，因為係都好多年，都係同香港人係一齊成長啦。咁雖然近年來就當然冇啦，因為即係叮當已經係一啲稍微舊啲嘅一啲動畫動漫啦。咁
但係咧，其實咧，甚至乎即係雖然佢個漫畫家就冇直接話係因為 ADHD 而去創造即係胖虎同埋大雄呢兩個角色嘅，咁但係咧，甚至乎係有一位日本嘅精神科醫生啦，佢就係寫咗本書，其實咧就係話咁 Nobita 即係派嗰個係講緊大雄啦，即係大雄同埋胖虎咧，佢哋兩個咧都好似有啲現象咧，係非常非常係典型咁樣去描述緊啲 ADHD 人士嘅喎嚇。咁大雄咁大家都記得佢咁成日即係好懶惰啦，或者係唔做功課啦，咁然之後專注力不足啦，喺度即係遊緊雲咁啦。咁我哋會見到咧呢一啲咧，好似就相似一啲我哋會稱為一啲 inattentive， 即係一啲注意力不足嘅症狀啦。咁而同時間胖虎咧，佢因為比較衝動，甚至乎暴力啦，向人去施暴啦。咁但係咧，佢呢一啲咁嘅症狀咧，我哋咧喺一啲患有 ADHD 或者係被診斷有 ADHD 嘅一啲過度活躍嘅症狀咧，亦都係有類似嘅情況喎。咁所以咧，係見到即使係我哋陪我哋成長嗰陣時，其實我哋 ADHD 嘅一啲故事咧，其實我哋已經了解，但我哋未必會知道嗰樣嘢係同 ADHD 係有關，或者可能係有關嘅。我想講一講 ADHD 點解我哋要去關注呢樣嘢咧？咁其實 ADHD 咧係當係除咗一個心理健康嘅一個情況之外咧，咁其實咧係有健康嘅理由同埋影響咧，係要去重視同埋去處理呢一啲咁嘅情況嘅。咁點解咧？因為如果一個人係真係有 ADHD 咧，咁無論你幫咗佢診斷與否，但係如果佢真係有 ADHD 嘅元素喺裏面咧，其實咧我哋喺數據上咧，科學研究裏面，我哋見到咧佢嗰個壽命縮短咧嘅情況咧，就係有相當多嘅因素嘅。咁我哋如果唔去刻意去處理呢啲咁嘅有關嘅因素咧，或者一啲喺裏面 ADHD 有關嘅一啲因素咧，咁咧就會去構成一啲風險。咁例如咩咧？咁交通意外啦，傷害其他人或者傷害自己嘅一啲風險啊，咁我呢個 list 裏面咧，咁我唔會詳細咁講咁多，但係咧其實係直接影響咧一啲同健康直接有關嘅一啲問題。咁同埋好多時，甚至乎咧，如果有 ADHD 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嘅就未必係啲 ADHD 嘅問題，咁可能係一啲藥物使用啦，或者係甚至乎一啲情緒病嘅共病咧，例如係抑鬱症啊，一啲情緒障礙。其實我哋睇翻轉頭，原來嗰個人可能係因為有 ADHD 然之後，佢先至會有更加多其他嘅心理健康困難，都係會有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嘅。呢啲係數據俾我哋睇到嘅嘢。咁所以咧，如果懷疑有 ADHD 咧，其實咧最好咧就盡早去處理嘅。咁言於咧，就 ADHD 如果係有呢個診斷嘅話咧，佢其實咧係會亦都係影響嗰個當事人嘅預期壽命嘅。咁甚至乎咧會比以下呢啲咁嘅情況會更加嚴重啦，包括食煙啦，包括係肥胖啦、酗酒啦、高膽固醇啦、高血壓。即係話咧，如果你譬如有個人你明知佢係有是但一樣嘅一啲咁嘅情況啦，咁你亦都唔去醫咧，咁就即係等同或者相對係更加嚴重地，你係唔幫佢去重視有關 ADHD 相關嘅一啲情況嚇，咁即係其實想講係一個係影響壽命嘅一個咁嘅情況，咁係要去重視處理嘅。想加多一點咧，就係話 ADHD 咧，其實咧我亦都見到啦，即係呢個係一本書係講緊佢同佢配偶嘅一啲關係問題啦。咁但係即係一啲普遍啲嘅一啲問題，唔係一個數據上嘅研究咁，但係即係一個普遍嘅現象嚟嘅。咁見到咧就係總之係有其中一個配偶如果有 ADHD 咧，
呢個配搭咧就係講緊一個 ADHD 同埋一個冇 ADHD 嘅配偶喺埋一齊，即係夫妻又好或者就咁喺埋一齊啦。咁嗰個情況咧就係可以出現好多會令到個配偶關係嘅穩定性同埋滿意度咧係被影響嘅一啲因素啦。咁舉個例啦，如果第一點啦就係話，咁如果其中一半冇 ADHD 一個半就好想另外一半就係好專注於佢嘅譬如感受啊，佢嘅情況啊，好關心佢啊，咁同埋有啲浪漫啊，咁因為 ADHD 嘅情況咧，佢可能嗰個表現咧就唔係好穩定，咁甚至乎咧佢注意力分散嘅情況底下咧，就可能會令到啦，即係一個冇 ADHD 嘅配偶咧，就會覺得係被忽略啦，就不被了解啦，甚至會離棄嘅。咁呢啲咁嘅情況累積起嚟咧，就其實係可以好影響配偶關係。咁所以咧 ADHD 咧，如果係真係有呢個咁嘅情況咧，係最好咧就係重視同埋喺關係裡面可以一齊去處理嘅。咁我哋講一講，究竟我哋 ADHD 係講緊啲乜嘢咧？咁如果講緊 ADHD，其實係講緊一個精神健康嘅一個診斷，係本身係一個係醫生可以俾你，或者係一個專業，即係佢哋係有專業資格嘅人士可以幫你診斷嘅一個咁嘅症狀。咁喺安省嚟講咧，我作為一個心理治療師，雖然唔可以診斷，但係都可以講一啲關於呢啲咁嘅症狀，同埋關於個診斷嘅一啲普遍大眾應該要知或者可以知嘅一啲資料啦。咁講緊呢一個咁嘅手冊咧，咁我哋就簡稱佢做 DSM 啦。咁佢哋已經去到喺2022年就第5版嘅 Text Revision。咁其實咧，心理健康嘅呢一個診斷嘅標準咧，其實咧就與時而並進啦。咁就係由於我哋越嚟越多科學上嘅一啲研究好，或者我哋社會上對於心理健康嘅一啲睇法會有啲改變，咁所以咧就會耐唔少會更新嘅。但係以 ADHD 呢個咁嘅診斷咧，其實咧已經係有一段時間係一路講緊呢樣嘢啦，咁已經相當係穩定啦。咁我哋而家喺個心理健康嘅一啲專業嘅了解裏面咧，我哋都有相當嘅認識，係知道大概係講緊乜噶啦。咁我講緊呢一個係2022年嘅版本嘅 DSM， 佢究竟點樣去 define， 點樣去定義呢個咁嘅 ADHD 啦？咁首先咧，其實咧我哋就想講緊 ADHD 其實就講緊有3個唔同嘅類型嘅，咁就包括有一咧就係注意力不足就為主嘅表現啦。第二個類型咧就係過動或者衝動為主嘅一個表現啦。咁第三咧其實咧就係一個結合型，即係代表係又有注意力不足，而同時間又有過動或者衝動為主嘅一啲表現。咁其實咧都可以有好多重疊性，甚至乎咧係都唔出奇係可以有一個結合型嘅表現嘅，就未必話你咁佢淨係注意力不足啫，咁就唔可以會有啲其他嘅情況。咁但係即係我哋普遍嚟講嗰個診斷標準咧，就會有呢幾個咁嘅類型會出現啦。咁我同時間亦都想講嘅，即係佢係雖然係有呢啲咁嘅診斷定義啦，但係其實咧佢呢個咁嘅手冊係其實唔涵蓋佢所有同 ADHD 有關嘅所有嘅象徵啦，即係佢唔會描述緊一個人有 ADHD， 咁嗰本書就講晒呢個 ADHD 嘅人士係究竟有晒呢啲咁嘅嘢咧，咁就係等於 ADHD 就唔係咁嘅，即係佢係一個描述某一啲嘢係令到佢足夠去診斷佢嘅啫。咁點解我想咁講？因為咧就係話咁你係咪話診斷之後咁你淨係睇晒呢一個咁嘅 DSM 之後就可以了解晒 ADHD？ 就唔係嘅。咁要繼續去了解呢樣嘢咧，可能係要經過其他人嘅一啲出版啊，或者故事啊，或者係其他嘢咧，先至可以組成咗一個真係對於呢個情況係了解嘅一啲了解嘅。因為咧 DSM 本身好多，你見到我一會講嘅就係咧，係一啲以行為為主嘅一個診斷啦。咁本身一啲裡面喺個腦裡面發生啲咩啊，或者係佢情緒上發生啲咩，就唔會形容太多嘅。咁我哋再講一講，咁 ADHD 佢即係最簡短嘅一個咁嘅定義 definition 咧，就係話咁我照讀啦。ADHD 嘅基本特徵咧就係
持續咁樣有呢個注意力不足，或者同埋咧同時間咧可以有呢個過動衝動嘅模式。咁然之後咧呢樣嘢都好重要啦，就要干擾佢嘅功能，即係 function 或者發展，就係講 development 嘅。咁 ADHD 嘅症狀咧，即係喺個診斷標準裏面咧，佢就會去要求呢啲症狀咧要喺成年之前出現嘅，咁就唔可以話係突然之間佢變咗成年人之後，佢不嬲都冇呢啲咁嘅症狀，但係突然之間有呢啲咁嘅症狀，咁呢啲咁嘅情況就未必係 ADHD 啦。咁 ADHD 咧就一定要係一個係發展嗰陣時就已經係有呢樣嘢，咁即係一個 developmental 嘅一個咁嘅情況。咁當然係咯，就係呢啲症狀就係持續啦，即係唔會突然之間就會冇咗啦，即係咁。同埋咧就係話佢係都同時間會引起一啲功能上面嘅一啲障礙咧，即係佢做唔到一啲人哋會要求佢做嘅嘢啦。咁成年人啦，就當然就係因為個腦部發展咧，就其實好多時咧，即係雖然佢細個嗰陣時，頭先亦都見到個數據係會減少嘅，就係會係成年人嗰陣時可能會係較少有唔同嘅同 ADHD 有關嘅症狀，咁啊特別咧係會減少一啲過動或者衝動嘅症狀。但係佢好多時咧，即係我哋知道咧，佢亦都會持續地有一啲注意力不足嘅症狀，係會同 ADHD 嘅人士，即係雖然佢變咗成年人，雖然甚至乎咧佢係減少咗嗰啲症狀，但係同時間咧亦都係被 ADHD 影響嘅。咁所以咧係咯，即係話緊呢一樣嘢，我哋話係一個慢性神經發展嘅情況，即係個 chronic 嘅一個 condition 啦。咁 chronic condition 嘅情況，但係甚至乎咧，佢喺成年人嗰陣時咧，佢已經唔再符合呢個診斷標準，但係佢依然係會有一啲症狀係影響緊佢。咁啊，成因其實我哋唔知點解會有 ADHD 啦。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咧係有高度嘅遺傳性。咁即係咧，好有機會係佢嘅父母啦，就係亦都有 ADHD， 咁然之後咧，佢仔女咧就亦都有 ADHD 嘅。雖然唔係100% 啦，但係咧即係都相當高，係有可能係因為唔係完全啦，但係好有可能係因為佢父母本身係有 ADHD，咁佢自己咧就比較容易地係有呢個咁嘅情況，就唔係話呢個一個 causation necessarily 係100% 會係因為咁，但係即係呢樣嘢係唔係佢揀嘅，係一個高度嘅遺傳性，係相當高嘅比例係有呢個咁嘅情況。咁診斷年齡咧就可以低至4歲啦。咁點解同埋係大概4歲會發現咧？就係通常佢哋要開始返學啦，開始去 daycare 啦，即係咁同其他嘅細路仔要一齊相處嗰陣時咧，就發現喺功能上面有啲障礙啦，即係例如社交啊，例如要聽話守守規矩嗰陣時咧，就會容易啲發現其實係有呢啲同其他細路仔係有發現係唔同嘅情況。咁雖然咧喺我哋講加拿大安省嚟講咧 OHIP 咧其實咧係會幫你係診斷 ADHD 嘅。In other words，你如果個醫生咧嚟同佢傾，或者佢亦都覺得你係有機會係有 ADHD 咧，其實佢會可以免費同你做呢個診斷嘅。咁但係安省咧好多人士亦都會去選擇行一條私人嘅診斷途徑。點解咧？就因為有時其實咧喺安省咧就唔係咁容易去揾到一啲家庭醫生或者甚至乎一啲精神科醫生嘅，特別係而家呢個咁嘅情況係喺家庭醫生係短缺嘅情況啦。咁所以有啲人係會選擇一個私人途徑，咁都唔出奇。咁但係其實兩方面都可以去考慮啦。咁當然係揾一個即係可靠嘅專業人士去做呢樣嘢嘅。咁至於一啲普遍啲唔係用嚟診斷，但係用嚟一啲檢測症狀嘅工具，我哋會見到咧，即係如果你就咁上網揾都見到咧，兒童咧喺安省我了解咧。我嘅經驗裏面亦都接觸過咧，就係有時咧會首先咧俾佢做一個 SNAP form，就有26條問題啦。咁呢一個問卷咧就俾家長同埋去老師去填，咁就得噶啦。咁就係會講一啲行為上啊，或者係一啲唔同嘅情況咧，去了解，去剔一剔佢咧就積分，咁大概知道個咁係咪可能係有一啲同 ADHD 有關嘅症狀啦。咁去到成年人咧，咁我哋就會開始剔一份叫做 ASRS 1.1嘅，咁呢份嘢咧，
就會係好似類似嘅，就係咧可以其實自己呢份嘢就可以自己填啦，即係成年人咁就亦都判我可以幫佢去睇一睇，就係究竟有冇一啲 ADHD 嘅症狀係繼續影響緊佢。咁個重點咧，呢啲咁嘅檢測工具咧就會睇一睇佢功能上嘅同埋其他人同埋佢自己嘅要求裏面可能會有啲咩地方係有啲缺失啊，咁呢啲缺失係同 ADHD 係有關嘅。ADHD 嘅特徵咧，其實咧我哋講咗係有衝動啦，有注意力不足啦，咁其實有唔同嘅元素喺裏面嘅。因為我哋唔係淨係講緊嚟衝動啦，就唔係淨係講一啲行為上，咁其實咧要影響佢點樣表達自己啦，點樣諗嘢啦，甚至會影響佢情緒嘅。而注意力不足咧，咁我哋講緊究竟注意力不足係嚟影響啲咩咧？其實影響佢裏面一啲記憶啦，佢點樣嘅記憶係無論係語言表達或者非語言表達裏面嘅記憶，其實咧係影響我哋思路，我哋點運作，我哋點樣去計劃，點樣去解決問題，甚至乎係點樣去管理我哋自己嘅情緒。咁所以咧，我哋講緊注意力不足咧，就唔係淨係講緊注意力不足咁簡單。我哋講緊其實係可以影響一啲其他佢日常生活會經常會見到嘅一啲情況。嗱，我哋講一講 ADHD 好常見嘅幾個迷思先啦嚇。咁有好多人咧就覺得ADHD 呢樣嘢都唔係真嘅。嗱，咁我哋喺科學嘅研究咧就會見到咧，即係我哋而家同埋以一個專業嘅健康嘅醫療人士去睇呢件事咧，咁 ADHD 咧確實我哋知道咧係一種神經發展成病。OK，咁佢咁樣定義咧，同埋亦都係話有好強嘅一個生理上同埋一個遺傳因素。咁點解我想強調呢樣嘢咧？因為咧成日咧，即係如果你當 ADHD 唔係呢件事咧，你就會假設咗係佢係一個意志力弱嘅人啦，或者係佢懶啦。咁但係其實如果 ADHD 的確係一個對佢嚟講一個病症或者一個障礙咧，咁其實要正視嘅。咁第二點 ，ADHD 患者即係細路仔啊好啊，或者係大人咧，佢會自己好返嘅。咁其實咧呢樣嘢咧，亦都唔係完全錯嘅，因為咧超過一半嘅兒童咧，你會見到咧，就佢喺成年人係依然顯著地係有 ADHD 症狀，但係其實的確有一部分嘅人咧會好返啦。咁但係咧所謂好返咧，其實咧就亦都係明白，即係頭先亦都講過啦，就係可能佢雖然冇咗一啲衝動嘅行為，但係佢咧依然會可能係有啲同 ADHD 有關嘅症狀影響緊佢。咁同佢同輩份、同年紀嘅人咧，係相對嚟講咧係好明顯地係有唔同，甚至乎係影響緊佢日常生活嘅。最後呢點咧，我想講就係每個人咁係咯，的確係每一個人都會偶然咁樣唔專心嘅。咁係咪每一個人都會有 ADHD 咧？咁就唔係嘅，因為 ADHD 我哋講緊咧係一啲高於一般人嘅一啲症狀同埋一啲障礙程度先至會有呢個診斷嘅，唔係個個人都會有呢個診斷啦。咁同埋我哋之前亦都講過，就係呢個係一個發展性嘅一個咁嘅診斷，亦都係話佢由細到大已經呢件事就唔係突然之間一個人幾晚唔瞓覺，咁佢之後就專心讀啦，咁就可能係第二樣嘢嚟嘅。咁呢個情況咧就唔係話你今日變咗 ADHD 就唔係咁樣，呢個就唔係好恰當啦。我哋講一講一啲 ADHD 嘅影響啦。咁呢一個係一位 ADHD 研究嘅大師 Russell Barkley 講噶啦嚇。咁佢係有醫學背景嘅一位人士，咁佢就好中意用呢個字眼，就叫做 executive function。咁中文咧就叫做執行功能。咁所謂執行功能咧，就係話一啲幫我哋去管理自己行為嘅能力。咁例如咧，就係去控制到自己嘅心智啦，或者係積極性啦、動力啦、自我約束啦呢啲咁嘅功能咧，其實咧佢就會歸納於一個喺腦部一個叫執行功能嘅一個問題。咁其實喺 ADHD 人士咧，相對呢一嚿嘢咧，
就係比冇 ADHD 嘅人士咧，可能咧就比較係冇咁多嘅 capacity， 冇咁多嘅能力係做到呢個咁嘅執行功能呢樣嘢，就同智商係另外一個功能嚟嘅。咁咧呢樣嘢其實就係幫到我哋了解，其實人嘅腦裏面咧係如果我哋係去睇埋執行功能呢一樣嘢咧，我哋就唔係淨係針對佢嘅智商，係去睇到佢究竟做唔做到你覺得佢應該做嘅一樣嘢。咁特別係 ADHD 人士係特別適合去了解呢一個咁嘅字眼嘅。我哋對於注意力咧，其實咧有時咧我哋亦都可以作一個比喻，咁就係見到手電筒咧，我哋見到手電筒咧係有，當我哋係想去照住一個點啦，咁呢個手電筒咧，我哋要開關啦，我哋要開咗佢啦，我哋要將佢保持喺同一個地方，即係指住嗰樣嘢啦。咁同埋咧要對準啦。咁呢啲咧都係構成究竟你嗰個手電筒可唔可以專注地去照住你想照嗰樣嘢，即係比喻緊嗰個注意力可唔可以去到做翻嗰個人係你覺得應該要做嗰樣嘢。咁但係對於 ADHD 嘅人士嚟講咧，其實咧佢咧即係好似攤唔着咁，有時啦，即係攤唔着，即係你叫佢做咧，佢係唔會去得到係指住嗰樣嘢。咁同埋咧，亦都係話就係當你要去專注到，咁佢咧就分咗心去第二度。咁亦其實一個比喻咧，就係你去了解喺功能上咧，其實咧佢嗰個注意力咧係去唔到嗰度咧。其實你要 break down 去睇翻細節，定去睇翻究竟有咩影響緊佢，係注意唔到你想去注意嗰樣嘢。呢一個比喻咧就係講緊捕魚草啦，咁就係英文就叫 Venus flytrap。咁呢一隻植物咧就係當佢如果有啲烏蠅咧飛到去裡面，就揩到佢裡面嘅一啲葉裡面咧，佢其實咧就會自己閂埋。咁咧佢其實嘅食物咧就係一啲咁嘅昆蟲啦。咁但係咧我哋發現咧，就係如果有雨點係去落到佢啲嗰啲葉裡面咧，就刺激佢嗰啲葉咧。雖然其實一樣係有嘢落到去咧，其實咧佢唔會閂埋嘅，甚至乎你俾粒石佢咧，佢都唔會閂埋。係要係一啲佢本身係適當地刺激到佢嘅一啲物體，咁特別係一啲烏蠅啊食物咁嘅嘢咧，咁佢就會閂埋。咁如果唔係，係唔會有反應嘅。咁呢個係一個純粹係一個生理上嘅一個現象啦。咁個比喻咧就係話咧 ADHD 喺相對上係有呢個因素咧，係要考慮，就係話究竟嗰個人咧，佢如果有 ADHD 咧，特別係有 ADHD，每一個人都其實係有呢個咁嘅情況，但係喺生理上其實係有一個因素係令到嗰個人咧係比較困難，係去你要去做嗰樣嘢咧，去做嗰樣嘢，甚至乎咧，如果係一個植物嘅話咧，就其實係唔會有反應。咁所以其實有時咧係可以喺生理層面係了解一個人究竟點解係專注唔到你想去專注嘅嘢。嗱 ADHD 嘅一啲行為象徵，我哋再講多少少嚇。咁衝動啊或者過度活躍咧，我哋講緊例如會見到啲咩情況咧？咁可能如果講緊特別係啲細路仔喺班房啊坐唔定啊講嘢太多啊，咁佢好難去同佢誘惑啊。排隊嗰陣時就即係唔想排隊啊，同埋相處有啲困難啊，呢啲就係啲常見嘅過度衝動或者活躍嘅情況啦。咁講緊注意力不足，咁就係話咁例如佢成日發白夢啊，唔記得嘢啊，唔見嘢啊，佢可能係一啲成日去犯錯，即係明明係識做咁，但係又make 埋啲 careless mistake 啦，所謂即係一份卷咁，佢明明啲數學好叻咁，但係即係有幾題咁，點解成日都即係唔可以好好咁做到滿分咧？即係雖然佢明明識個題，即係點做嘅即係好難去專注去應該要做嘅嘢喺嗰度啦。咁呢啲都可能係一啲注意力不足嘅常見一啲情況。其實 ADHD 咧對於一個人佢嗰個成長階段裏面，我哋都可以咁樣去睇啦。呢幅圖話俾我哋聽咧，如果佢好細個，譬如7歲以下咧，佢呢個 stage 就係話佢
即係有低嘅自尊心啦。咁如果佢自尊心低咧，其實咧，即係例如俾人成日話哦，咁你咁懶㗎，你唔聽話啊，由細到大聽埋啲咁嘅説話咧，其實累積起嚟咧就會對佢有唔同嘅影響。咁呢啲係同 ADHD 係會好常見嘅一啲家長，當佢哋唔識處理細路仔或者唔去了解佢哋嘅情況咧，會發生嘅一啲情況，無論係家長或者其他佢身邊嘅人。咁當佢去到年紀再越嚟越大咧，其實呢啲咁嘅低自尊心嘅行為咧，亦都會可能係會影響到佢 ADHD 亦都會去到，譬如11歲咧會常見嘅一啲情況，例如一啲 disruptive behaviour，即係行為上會開始一啲唔規矩啊，學習咧可能係有啲遲緩，無論係佢本身佢已經係學一啲嘢嘅情況底下已經係難，或者甚至乎佢已經係冇得動力去學啦，因為成日都俾人話蠢啊，或者成日都俾人話唔得。咁去到嗰個人際關係上啦，咁已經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唔好嘅細路仔，呢啲好多時都會係內化咗啲咁嘅聲音喺裏面。咁去到青少年期咧，甚至乎係有啲反叛嘅情況啦。去到再嚴重啲咧，可能係有啲罪行發生嘅。咁我哋知道數據上面咧，喺我哋監獄系統裏面好多人咧，其實咧佢哋都係我哋發現咧係比喺監獄以外嘅人士咧係比較多，係佢裏面係患有 ADHD 嘅人士。咁我哋唔係話佢係入咗監獄先有 ADHD，係佢本身都係 ADHD，亦都係話咧，其實咧本身我哋喺呢一個情況，我哋如果唔及早去處理咧，咁我哋其實增加緊佢一啲風險，係令到佢係喺生命上佢遲啲係會越嚟越多困難嘅。咁我哋講緊 ADHD 啦，咁嗰個執行功能嘅障礙咧，其實都影響緊係一般嘅人生階段你係要做嘅嘢啦。咁一個人越嚟越大嗰陣時咧，你會發現佢就要去負擔越嚟越多嘅責任啦，或者係一啲唔同嘅情況係你要俾佢係你大個啦，咁你不如做呢樣嘢啦，咁樣嘅就一啲情況。咁但係咧會發現咧，就係其實好多啲你會覺得係理所當然，每一個人要做嘅嘢咧，其實呢啲咧特別係有執行功能障礙嘅一啲人士咧，就會覺得係好困難，或者係相對上困難嘅一啲嘢。咁呢個我唔詳細講啦，但係咧就係話咧，即係一個人去到即係由中學啦，咁然之後慢慢去越嚟越大個咧，就越嚟越多呢啲係累積越嚟越多需要執行功能嘅一啲項目要去達成嘅。咁去到成年人咧就係更加多。咁呢啲亦都係常見地係如果有 ADHD 咧會係有困難嘅一啲咁嘅情況。咁係因為佢哋喺嗰個執行功能方面咧，就係可能冇其他人相對上比其他人咧係弱嘅。咁所以咧唔係話佢哋喺其他層面度係唔可以好隨意咁去做到一啲嘢啦。咁但係佢哋喺呢幾個層面可能係佢哋嘅弱點啦底下咧，咁佢哋咧可能會要係幫一幫佢嘅。咁講緊幫一幫呢啲咁嘅 ADHD 人士咧，咁其實咧我哋知道咧係照顧者，即係 ADHD 人士嘅照顧者咧，即係無論係父母又好或者其他人士都好啦，其實係相當困難嘅。特別係我哋華社會咧就唔係好了解，對於呢啲人咧就冇同理心嘅。其實係咁缺乏同理心咧，咁就當然係唔係淨係嗰個 ADHD 人士係就係唔好過啦，甚至乎係即係呢一個新聞報導亦都係講就係呢個母親佢呢個咁嘅情況。咁當個仔係佢情緒失控咗啦，咁即係唔係話可能唔係話佢個仔選擇，都特別係當然個家長都唔係想係咁啦。咁但係咧持續有啲咁嘅情況，咁而缺乏一個了解啦，咁就係好多呢啲咁嘅負面嘅一啲經歷喺度啦，即係被否定啊、絕望啊、無助啊、被標籤啊，咁越嚟越多壓力啊，又會好攰嘅嚇。咁喺呢個現代社會嚟講，我哋好多時就咁家長嘅責任就要照顧個仔女啦。咁但係就缺乏一啲我哋可以係作為一個社區、作為一個社會，係一齊去幫呢啲咁嘅人士去發揮到佢嘅潛能，甚至乎係佢當佢係其實
究竟如果係一個人係有一個殘疾嘅話，或者係有個咁嘅情況，你係點樣去一齊去幫佢去處理呢樣嘢，定係純粹係覺得呢啲人係佢哋唔啱，或者係用一啲負面啲嘅睇法，而唔係真係幫到佢，實際上幫到佢哋啦。咁講華人群體啦，再講深一層咧，就係話好多時咧，其實因為華人佢對於道德概念裏面咧，佢有一個叫謹慎嘅概念啦，或者係即係無論係孔孟佢本身係有一啲咁嘅對於行為上係一啲我哋覺得係好嘅嘢。咁雖然係好，咁但係同時間我哋發現咧，即係如果我哋同時間講緊呢啲咁嘅所謂道德標準同埋 ADHD 本身嘅一啲即係先天性嘅情況咧，如果有衝突嘅話咧，咁呢一個問題咧就會變咗係覺得係呢啲咁嘅人士會唔會係成為唔到達到你個所謂華人標準嘅一個要求嘅一啲咁嘅人咧？咁所以咧亦都會去影響本身嗰個 ADHD 人士或者係佢身邊嘅人會有一個面子嘅問題啦，因為你會發現喺華人覺得係應該有呢啲咁嘅情況，但係佢達唔到嘅話咧，咁如果甚至乎即使係佢先天性咧，咁係達到一個咁嘅標籤喺度，係會有某啲嘅咁嘅影響嘅。咁除咗本身華人有呢啲咁嘅概念啦之外，喺北美咧同埋西方國家咧，係因為種族歧視嘅因素咧，其實華裔係亞裔嘅其中一群裏面咧，但係喺華裔咧，其實有一個叫模範少數族裔嘅刻板印象。咁本身華人已經係望子成龍，但係嗰個壓力咧就係話喺你係一個白人社會裏面，你作為一個華裔黃皮膚嘅人咧，你係要勤力過其他族裔嘅人，你先至可以喺呢個社會立足。咁但係我哋所謂嘅勤力咧，咁亦都係講緊呢個好類似嘅一個情況，就係同 ADHD 本身嘅一啲症狀咧，好似直接有衝突嘅一啲症狀。咁即係話你如果係喺北美咧，其實除咗華人嘅因素係點樣去睇一個人究竟係咪一個有價值嘅人之外咧，喺北美或者西方國家咧，係會多咗一個因素，係成為唔到或者係相對上比其他人咧，係成為唔到一個模範少數族裔刻板印象嘅一個咁嘅人，咁就會令到佢自尊心啊或者其他嘢咧會更加被影響嘅。咁我哋講咗 ADHD 係乜啦，咁我就唔會花好多時間講同 ADHD 有關嘅一啲治療方針，咁亦都好略略咁講嘅。咁 Eric Hallowell 佢其實自己都係一個患有 ADHD 嘅一位人士啦，咁佢係一位醫生嚟嘅。佢咧就去描述 ADHD 咧，其實你可以比喻係好似係賽車大腦，咁咩意思咧？佢意思就係話咧，你個腦好似轉數好快，咁但係咧踩唔到 brake。咁咧佢個比喻就係話咧，好似一架賽車，你嘅引擎係好勁好快，咁但係咧你嘅 brake咧就只係腳踏車嘅 brake 嘅啫。咁你剎唔到掣，咁但係你行得好快。咁呢啲咁嘅比喻咧，其實幫到啲細路仔去接受到自己嘅 ADHD， 形容到自己嘅一啲情況。咁可能亦都幫到一啲人士去接受自己，同埋令到佢哋發揮得更加好嘅。咁點樣咧？就係話，即係其實治療咧係可以幫助佢減少一啲症狀，而同時間改善到佢一啲功能上嘅一啲情況啦。咁希望做咗呢啲治療之後咧，就係我哋嗰個目的咧，就係比冇治療嘅效果就更加好嘅。咁我哋心理治療師咧，我哋就即係去呢個行業裏面咧，我哋就會盡量啦嚇，就係即係如果有嘅話咧，我哋都會去考慮同埋去嘗試去使用一啲係有 evidence base， 即係有啲實證嘅一啲嘅方法去幫一啲 ADHD 嘅人士，咁就唔係乜嘢都用嘅。咁即係呢一個就係揾專業心理治療師或者係專業醫療人士去幫去
ADHD 人士治療嘅一啲咁嘅分別啦。咁嗱，要做啲乜咧？咁其實你換唔到成架車嘅嚇，即係你唔可以根治到生理上一啲嘅情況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可以改變架車揸嘅方法啦。咁甚至乎你可以改變一啲可以調整嘅一啲嘢，例如咁車都可以換胎啊，可以換油啊。咁其實你唔可以換晒成架，你唔可以改變咗成個人，但係都可以做，你可以喺能力範圍裡面去做嘅一啲嘢。咁我哋強調治療，咁其實就係相對上係做呢啲咁嘅。我哋唔係將你成架車變咗，呢個冇可能嘅嚇。我哋只係做我哋可以做嘅嘢，咁其實都好重要嘅。咁至於會做啲乜咧？咁 ADHD 嘅治療啊、處理啊，其實咧好多時就會講藥物啦。咁藥物其實都係我哋喺數據上咧，其實係特別係我哋見到細路仔如果返學啊，要去專注坐定定去上堂啊，咁其實都好幫到好多細路仔嘅。咁同時間除咗一啲藥物上即係嘅治療啊之外咧，我哋亦都倡導同埋亦都值得去嘗試一啲唔同方面嘅一啲工具啦。因為其實我哋知道其實唔係淨係咁簡單，即係無論係實例又好或者係數據都見到，其實好多時咧你去處理咗嗰個所謂生理上嘅問題，其實咧佢就唔係去係根治晒佢所有嘅嘢。即係你即使嗰架車咧，你係改咗少少個煞掣個情況咧，其實你都要去教翻佢點揸翻架車嘅。咁所以咧，心理治療咧好多時咧就係做呢啲咁嘅工作，就係幫佢去有多啲嘅意識到自己發生緊咩事啦。咁同埋一啲情緒上一啲嘅疏導啦，都係心理治療可以做嘅嘢啦。咁嗰啲輔導啊，好多時可以包括一啲技能嘅訓練啦。咁就未必一定係心理治療師做嘅，可能老師都做得到啦。職業治療亦都係幫佢去一啲好實際上佢點樣去做一啲嘢，日常生活裏面去改善嘅一啲咁嘅治療啦。咁有唔同方面嘅嘢係幫到佢嘅，喺學校上亦都可以幫到佢啦，喺工作上亦都可以有啲調整啦，例如佢啲即係嗰啲程序嘅 routine 每日要做嘅嘢，或者佢點樣去處理日常生活啦。咁當然最基本嘅健康飲食啊、運動啊呢啲咁嘢，其實都係有影響嘅，即係加埋嚇。咁同時間咧，因為特別係 ADHD 人士，佢哋由細到大好多時咧會接收好多負面嘅信息，咁所以咧我哋會用一啲所謂優勢為本，即係一啲 strength-based approach 嘅介入模式，係俾佢係正面咁樣去睇翻自己係點樣去好啲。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去放棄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常見嘅方針啦。咁除咗幫 ADHD 人士之外咧，其實好重要嘅因素咧，因為 ADHD 人士如果特別細個咧，其實你唔可以直接介入嘅。咁所以反而咧，你只可以改變佢環境。咁你改變環境好重要嘅因素，當然係親子關係啦，同埋佢身邊照顧佢嘅人，係學一啲唔同嘅教養嘅，同埋一啲行為干預嘅一啲嘅方法。咁呢啲咁嘅照顧者咧，亦都係需要支援嘅。咁就可能嗰啲照顧者，例如咁，可能都應該要去上一啲堂，或者去接受心理治療去幫到佢啦。咁我哋會係睇晒呢啲咁嘅嘢，然之後去做一啲咁嘅意見嘅。喺心理治療裏面咧，針對 ADHD 嘅治療，其實咧亦都係對普遍嘅人有幫助嘅。咁我就寫咗呢幾個咁嘅項目裏面咧，就係話一啲常見嘅同 ADHD 有關嘅問題啦，咁就可以係作為一啲治療嘅方針。因為你唔係淨係話去處理 ADHD 日常生活嘅一啲嘢啦，咁可能喺情緒層面係亦都去處理嘅，無論係自尊心啦，無論係一啲情緒調節，去點樣去做一個情緒調節有效地去處理到啦。甚至乎一啲創傷或者哀傷嘅情況啦，即係無論係人際關係上啊，或者係即係佢期望上嘅一啲失望嘅情況，就未必係話因為佢係發生咗一啲嘢喺以前係令到佢係有一個創傷性嘅事件，但係都好有可能地係呢啲係一啲幫到一啲ADHD 人士嘅一啲嘢，咁好多時係被忽略咁嘅一啲治療嘅，因為好多時可能你針對佢行為就唔會去處理佢裏面其他嘅一啲情況。
咁當然係即係簡單啲，咁就係即係咯，即係講緊嗰啲所謂認知錯誤啦，即係可能諗埋一邊咁點樣去有一啲稍微邏輯性啲嘅一啲思維去處理一啲情況，咁甚至乎係教佢點樣去一步一步咁去處理一啲問題。咁點樣去又係一步一步咁去處理同人有健康嘅人際關係啦，甚至乎係家庭同埋親密伴侶關係裏面係俾到佢係一啲知識，係俾到佢更加係適合地去處理嘅。咁最後想講一講咧，就係其實 ADHD 我哋雖然係講一啲好似好多嘢去處理嘅一個咁嘅情況，但係 ADHD 咧呢本書咧係以一個正面啲嘅方法去睇翻呢個咁嘅情況，一個咁嘅症狀啦，就係話 ADHD 我哋可唔可以當佢，即係呢個台灣嘅作家就係話，我哋可唔可以當佢係一個 attention diversity hyperactivity dreamer， 即係話呢啲咁嘅人士其實佢亦都可以有佢獨特嘅一啲貢獻，甚至乎係好有創意地係有啲咁嘅貢獻嘅一啲人士。咁我哋其實轉一轉我哋嘅觀點，同埋我哋去幫到佢喺日常生活功能上佢哋嘅一啲困難嘅話咧，其實我哋真係幫到佢哋發揮成為可以幫到佢身邊嘅人，或者係去我哋社會裏面係一啲好重要嘅人士都唔出奇。我哋好似啱啱開始睇過幾個人嘅一啲故事咁樣。呢度最後咧，我就會講一啲關於 ADHD 可以繼續去伸展去學習嘅一啲資源啦。咁其實只係講咗一本書，介紹一本書啦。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好多，即係呢幾廿年嚟都越嚟越多關於 ADHD 嘅出版啦。頭先嗰位醫生咧 Edward Hallowell 其實係近年來都寫咗一本新啲嘅書啦。佢就用一個正面啲嘅方式去講 ADHD 嘅。英文名就叫 ADHD 2.0，即係講緊一個新嘅觀點去睇 ADHD。咁除咗係以一個正面啲嘅方式去睇之外，咁其實亦都好多實際上嘅策略啊、意見係幫到 ADHD 人士係去點樣去處理自己嘅一啲日常生活嘅一啲困難。咁即係呢個只係一個入門嘅書籍啦。咁就有中文版嘅。又唔係淨係得英文版，咁係咯，有本中文翻譯嘅書亦都可以參考。咁除此之外咧，呢啲咁嘅網站咧係一啲專業嘅醫療人士係為 ADHD 呢個咁嘅題目而去做嘅唔同嘅資源啦。咁我係專登去講呢啲資源俾大家聽，亦都同時間就係話，即係其實市面上或者喺網上可能有好多資源係未必個科學根源咧就係咁清晰，或者甚至乎係冇科學根據嘅都唔出奇嘅。咁所以我就俾咗呢個咁嘅 list 俾大家去參考先。咁唔係話其他網站冇用嘅，咁但係純粹係俾一啲相對上係有公信力嘅機構又好，或者係資源又好，俾大家去參考嘅。咁就講到呢度今日。咁係咯，就希望大家去了解有 ADHD 嘅人士啦，佢哋嘅照顧者啦，咁就去呢一步咧，即係第一步嘅啫。咁 ADHD 可以繼續慢慢學嘅，咁但係亦都好多謝你係用呢啲時間去了解呢啲咁嘅情況，咁亦都去真係用一啲有效嘅方式去幫到我哋呢啲咁嘅 ADHD 嘅人士，同埋我哋呢啲 ADHD 人士嘅照顧者，咁令到佢哋未來可以更加好。就今日講到呢度。